哇！呢個景色真係正，呢個廳係咪好正啊？嗱，我幫大家揾到一個帶兩地牌送車位嘅中信紅樹灣小樓王嘅單位啦。嗱，我哋睇翻個報告啊。個廳咧係7字轉角嘅，採光非常之好，景色亦都好唔錯。露台對出去睇到我哋嘅前山河嘅河景啊！嗱，中信紅樹灣咧，不愧為珠海高端樓盤嘅代表作之一啊！有少少嘅缺陷啊，睇住我哋嘅環宇城同埋我哋嘅前山橋咧，車流嘅聲音係有少少大嘅啊！大家唔 care 就 OK 噶啦。咁啊，睇得出我哋呢一個業主咧，佢真係好中意收藏啲小玩意同埋汽車嘅。我哋睇翻佢係有啲汽車比賽嘅獎杯喺度啊！間屋咧就稍為重新粉刷過一次嘅，所以睇起身非常之乾淨。廚房咧亦都係修整過嘅，帶一個生活露台啊。咁啊，屋內嘅陳列同擺設咧，亦都相當之有 taste 嘅。成間屋160.1個平方，送個兩地牌，仲帶個車位添。4房個佈局啊，4房2個廁所嘅佈局。咁啊，房嘅呢個戶型嘅 floor plan 咧，我就會擺喺個 mon 度，大家可以作為參考嘅。咁就主人房呢度咧，仲有一個亮點就係帶個獨立嘅衣帽間，帶一個向住花園內部嘅陽台嘅。如果覺得呢個陽台有啲多餘嘅，唔緊要，可以拱埋出去封住佢起身都可以嘅。咁當然，如果你有啲吞雲吐霧嘅習慣嘅，呢度可以留作為你嘅一個吞雲吐霧嘅區域啊。獨立嘅衣帽間，同時咧，我哋嘅衛生間、沖涼房咧係有浴缸嘅。咁啊，咁大間屋冇浴缸係咪好對唔住呢個面積咧？好啦，呢間屋160平方米，中信紅樹灣北區嘅4房2衛啊，帶個兩地牌，仲送個車位俾你，報價亦都係500出頭咁解嘅啫。睇樓非常之方便，喺後台留言私信我啦，我帶你睇樓，拜拜。